最後講一講個申請流程啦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咁呢個就係紅 M 嗰個宣傳單張啦。咁大致標題講咗係減程工具資助計劃啦，最高就可以半價，即係第一套。咁第二套咧，即係第二次申請就係6折咯。咁我自己就揀咗呢個充電式角磨機5寸個套餐啦。咁第一套就2600蚊啦，第二套咧就3120嘅。咁其實都唔止角磨機有呢個電稿啦。譬如你要打慳咧有用嘅電稿，譬如打柴都有用嘅。咁但係唯獨是有冇電批，咁我都問過店員嘅，因為其實佢今次重點係放喺減層，電筆咧就唔會製造好多層嘅，所以就不在計劃之內咯。咁紅 M 都好識做生意嘅，如果你申請呢個資助計劃成功咧，再可以以優惠價買下面嗰啲雪櫃啊、積梳啊、係啦水機啊，咁同埋嗰個起子啦。不過都係唔啱我最想要個電批，但係都係冇。紅 M 有個好處就係啲電通用嘅，只要你嗰個紅 M 咁啊對啱係18W個火數，咁其實就可以共用嘅。咁我哋呢個套餐有4個電池，其實冇嘥啦。如果用得着，唔可以買紅 M 嘅牌子咯。咁呢張就係你可以經以下嘅經銷商去幫你申請咯。其實只要你有興趣咧，你行入去鋪頭同佢講咧，佢就直頭方都有幫你填埋寄埋嘅。咁我就有啲特別，我寄完之後咧，就會收到佢嘅信，話俾我聽係漏咗啲嘢，咁我就要自己再私底下去寄多次咯。咁寄完信之後，大概就冇乜嘢漏咧，佢就唔會揾你嘅，你就直接等信就可以啦，等個確認信。咁我自己就喺元朗申請嘅，元朗都有成四間嘅，旺角就最多。香港都得間，咁睇下邊間就自己就可以去嗰度申請咯。咁啊，邊度申請咧，就邊度去攞貨買啊。咁呢樣嘢就要提一提。咁呢張就係正式嘅，係官方即係費城安嗰邊出嘅宣傳單張啦。咁我聽講計劃延期咗幾年，咁啊27年有冇咧唔知。咁如果有需要，我建議大家都 join 埋佢咯。今年。咁申請程序啦，咁啊啱啱咁講啦，最少商業登記同埋一個工程發票啦。咁其實你唔明都唔緊要，去到鋪頭嗰度會教你幫你搞埋啦。咁記住最緊要帶公司印啊，冇公司印係搞唔到噶。咁睇翻官方嘅宣傳單張啦，其實唔淨止紅 M 可以揀，有 Bosch 啦，有呢個 Miyuki 啦，都係日本牌子嚟嘅，不過我自己未用過。同埋紅 M 啦，咁其實最貴都係紅 M 啦，呢幾隻牌子。咁我左計右計，性價比最高都係紅 M，所以最尾我都係揀咗紅 M 去買咯。咁呢張就係申請表格啦，你哋可以喺網上下載完填完即刻交鋪頭又得，或者經嗰間鋪頭佢都有表格嘅，幫你填亦得。咁記住，帶公司印啊！填完你冇公司印都係搞唔掂，唔記唔到噶。如果冇漏文件或者其他啦，唔使要補嘢咧，咁大約等1個月左右啦。佢嘅寄信之前會打電話俾你確認下個地址有冇問題嘅，咁就會寄翻封確認信俾你咯。咁我哋就要用呢封確認信去鋪頭度攞貨。咁收到確認信咧，唔好即刻去嗰間鋪頭住喎，因為佢都要等代理嗰邊寄貨俾佢嘅。我就係太心急啦，行咗一次。咁或者可以打電話問一問咧，或者等7日啦，7日應該一定啲貨會到鋪頭咯。咁攞7日啦，咁俾錢就要緊啦。俾完錢咧，咁佢會俾翻張收據嚟嘅。呢張收據就係紅 M 嗰邊出嘅，咁就列明係你係經費塵埃基金呢個計劃買啦，有晒你嘅公司資料電話啦，跟住機身型號同埋經邊間代理去買咯。咁記住呢張單唔好唔見啦，係保養用嘅，因為佢寫明個機身 number 噶。大家好啊！
如果做裝修或者工程界朋友都知道，其實呢幾年市道都麻麻地啦，咁都咩原因都唔講啦，係咯，都好難話揾到真正原因嘅。不過外勞啦，外勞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同埋市道真係差咗啦，經濟唔好啦。咁政府有乜嘢叫做實質嘅支援我哋業界咧？其實真係冇嘅，我又唔見有啦，係啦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而家GDP 啦，係啦，係呢幾年係最好啦，但係其實我哋普羅大眾市民啦，可能我咪做金融係感受唔到咯。咁喺而家咁嘅市道，咁我哋應該點咧？冇辦法，真係叫做自求多福啦，同埋政府有咩津貼，我哋都唔會放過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分享下呢個叫做其中一個政府對我哋業界嘅福利啦。咁肺塵埃沉積基金大家聽過啦。咁佢其實有個計劃都幾年啦。咁就資助我哋業界咧換一啲裝備係減塵嘅裝備嘅。咁我就趁有呢個機會啦，咁我當然唔執輸啦，都換咗一套嘅減塵裝備去用啦。咁其實呢個計劃都有幾個牌子嘅，咁最多人用紅 M 當然有啦。咁跟住有隻我就日本牌子，我唔記得咩牌子啦。咁其實申請都唔係好難啫，係啦，由我填表到收到佢封確認信，大概1個月多啲啦。咁基本上你只要有商業登記同埋有一張 receipt， 即係俾客嗰個收據啦，跟住就可以入啦。咁一間公司咧就可以申請2套嘅，第一套啦就係照正價嘅5折啦，第二套就6折啦。咁我先申請一套先啦，其實都幾抵啊，我覺得幾抵啦，因為我今次揀呢個係一個磨機套裝加一個吸塵機，跟住就4個電，係啦，全部正版啦。咁而我揀2600蚊啦，其實佢有分4寸同5寸嘅，今次我揀5寸磨機，因為個轉數會大一啲嘅，咁爭100蚊，咁我當然揀5寸啦，咁就2600蚊咯。好啦，咁而家開箱，我其實未開箱啊，開箱分享俾大家睇下裏面有乜嘢啊。好，頂呢個啦，呢個似係吸塵機啦，吸塵機啦，開咗箱先。好，第二個我哋打開先。就嗱，呢個應該係吸塵機啦，有埋個圖案啦。呢個我睇過佢簡介嘅，佢連吸水都冇問題嘅。係叉電咯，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叉電嘅機械嚟咯，咁就唔使插住一條電線周圍走咯。嗱，咁我一部都幾輕身喎，就咁拎落去。紅 M 啦，咁啊中文叫目前嘅擺俾你啦，說明書有埋個型號啦。我呢個應該係集成箱啦，咁我唔會咯。吸塵機就眼見係呢啲啦，不過睇落都其實都幾唔同一般家用機咯。咁有唔同嘅吸力啦，呢條軟管啦，應該有啲軟件嘅。呢個集成我應該有啲，我估應該有啲配件去跟咯。我唔知擺邊，會唔會喺呢度咧？
唔係呢個係 filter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哋插埋第二個睇下啦。咁第二個啦，就係直頭落埋一個膠箱嘅，呢個應該係磨機啦。嗰啲膠箱硬淨啊！裏面有咩咧？原來呢嚿咩嚟咧？呢個應該係俾磨機用嘅喎。嗰個本說明書啦，又係有個減塵器喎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，1、2、3、4、4嚿電，其實都幾多嘢㗎。呢部5寸磨機都少少墜手嘅，而家呢個仲未插電池。呢個就係個叉機啦。好，咁就甩晒啦。咩嗱？有4個電池啦，18W嘅。嗰啲電池咧，紅藍通用㗎，不論係電批啊、油壓轉啊，只要你揀翻18W sorry 18W嘅電就 OK 啦。呢本就係佢磨機說明書啦。咁呢個就應該啲細則啦。不過其實我哋都唔睇啦，我哋啲裝修佬買完就平埋一邊嘅。咁就有個細嘅 menu 都係教下點用啦。嗱，呢個就5寸嘅碟咯。喂，其他真係要研究下係點裝啊！呢個就同時可以插2個電啦，不過都大嚿嘅，其實唔係幾方便拎出去，除非自己有車，如果唔係都難搞啲。我哋插個電池啦。其實電池如果正版紅 M 咧，我聽講都要成4、5蚊一個嘅，所以其實你買電池咧都差唔多係佔咗你2600蚊嘅2/3差唔多。18W電池其實都幾重啊！佢好似係6.0 AH 添啊！好啦，我哋試下。唔同啊，同淘寶嗰啲咧100-200蚊係唔同㗎啦。一開機咧，係應該有驚啦。我呢家有冇鎖咧？有啊。唔驚喎呢啲貓。我感覺係嗰個轉速係厲害喎，不過我未裝碟啦。不過都成些嘢真係全部真係工業級，咁都冇問題。同淘寶100蚊嗰啲咯。咁呢個應該係貨整個吸塵機啦，呢個就裝喺呢個磨機，咁啊方便理解，其實都幾好嘅。仲有呢個保護罩，咁啊罩住嘅。係啦，咁就其實佢有唔同嘅 package 俾你揀嘅。咁我揀磨機啦，你唔揀磨機咧，揀個專係打擦嘅炮都得嘅。打擦嘅炮其實就同呢個吸塵機係連住一齊冇得分開啦。咁而家磨機套裝就呢個吸塵機有得分開咧，方便你自己可能吸車啊、吸其他，我覺得就會有用啲咯。所以我就揀分開，同埋我哋裝修咧打擦嗰包咧，其實就通常係揾打擦公司嘅，所以我哋就好少要打擦工具嘅。你話磨機，反而我哋就常用好多，所以我今次揀磨機咯。好啦，咁今集分享到咁多先啦。下次有乜嘢對業界有幫助，我再分享俾大家。拜拜。
最後就影張全家福啦，裡面就咁多嘢啊，2600蚊4個電池，咁就2個 filter，一個就吸乾嘅，一個就吸濕嘅，因為吸塵機可以吸水啦。咁就呢個吸塵機啦，咁佢其實都有跟2個嘴嘅，一個尖嘴，一個扁嘴4寸啦。咁就冇跟個棍嘅，如果有需要就可能要自己買條寸半喉去 DIY 改造咯。磨機，咁我呢個充電器，咁啊可以同時叉2個包好鬼大嚿，出街都可能冇咁方便。咁保護罩啦，呢個就磨地下啦。呢個就戒板戒天花嘅呢個罩啦，呢個柄嘅就俾你收落去啦。咁呢個就5寸碟咯。咁如果用4寸碟冇問題嘅，再去配翻個環咯，5轉4咯，都係幾廿蚊啫。咁我覺得都 OK 啊，始終係紅 M 大牌子，2600蚊又唔係話貴啦。咁我建議啦，有需要或者冇話吸塵機都需要電池，其實都抵嘅。4個，係啦，好啦，咁今集咁多先啦，拜拜。